嗰種我相對就玩埋地㗎。多得滯咧，又講比賽啦，跌咗啦。好，西醫第場賽事開始咗啦，一線合心路，二線顯利工程同慶路，三線永好，四線海浪，五線連青路。嗱，亦都如賽前預測啦，名家突咗出嚟嘅就係有二線嘅顯利工程同慶路，緊追其後有四線嘅偉榮號海浪。嗱，偉榮號海浪。收獎啦！嗱，連青路出咗嚟啦，唔係，同慶出咗嚟啦。跑得好緊嘅有海浪同埋岸線嘅馬灣年青，加晒啦，都係啦，長洲永好亦都上咗嚟啦。有呢個第二名邊個爭啦？顯利工程同慶隆有少優勢啦，緊追其後係海浪、年青、永好、海浪、年興、長洲永好、馬灣年青，稍稍落後就南丫島核心啦。